大家好，多谢各位光临。在座的除了一位男士，都是女士哈。我今日嘅主题咧系讲痛经，即系痛经都系一种临床症状嚟嘅。在座嘅各位妇女，其实一生中好多人都会经历呢种痛苦和烦恼。痛经嘅定义咧，就系妇女咧系飘嚟时咧。即系来经期时咧，小腹及嗰个腰底出现嘅疼痛，并伴有咧头痛啦、头晕啦、呕吐啦、作呕啦，同埋腹痛、腹泻啦，等一系列症状。即系痛起嚟咧，好多人咧，即系点床点直噶痛经咧，一般分咧，原发性痛经和继发性痛经两种。我今日嘅讲座咧，最主要同中西医角度探讨呢种病嘅发病嘅原理和机制，中西医咧治疗呢个病症嘅唔同，为市民咧提供更好嘅治疗痛经嘅嗰个途径。痛经咧，西医名称咧就 similar 呢种痛经咧，一般咧都会持续咧一至两日，即系如果咧唔影响日常嘅工作和生活咧，都唔需要睇医生但系咧，即系你如果真系痛得好辛苦咧，大家就系去睇医生啦。痛经一般分为原发性痛经和继发性痛经两大类。先讲下西医嘅角度讲下嗰个痛经嘅病因和病机。现代医学认为咧，嗰个痛经咧主要嘅原因咧系因为咧嗰个月经期咧嗰个前列腺升高，引起嘅嗰个子宫咧过度收缩引起嘅疼痛。痛经一般分为两大类哈，一种咧系原发性痛经，一种系继发性痛经。原发性痛经咧，一般就系啱啱月经啱啱嚟时，即系月经初潮时咧，到嗰个30岁之前，呢种咧多建议咧，你未结婚嘅女性，你结咗婚咧，反而咧好多咧原发性痛经咧，结咗婚之后就生咗细路仔就冇痛经啦，呢种原发性痛经。原发性痛经咧，一般都冇嗰个即系子宫啊嗰啲器质性便秘。继发性痛经咧，就一般分多建议你嘅生育期妇女啦，即系讲咧你子宫发育成熟之后咧，到咗廿几岁成熟有生育生育期嘅妇女，但系咧又唔生育，即系好多依家现代咧，因为都系迟婚，即系你到咗20几岁应该正常，应该结婚生仔啦。但依家咧，一般都系推迟到30几岁。即系我嗰个毕业嗰个年代咧，仲系20几岁就结婚嘅。一般咧，我啲大佬嚟讲咧，23岁就迟婚噶啦。所以以前咧呢种症状咧，反而痛经呢啲症状少啲。但依家咧，随着嗰个现代嗰个社会嘅进步咧，依家迟婚迟育咧，即係呢種繼發性痛經就比較多啦，即係原發性痛經都增加啦，繼發性痛經都增加啦。繼發性痛經咧，一般係婦女咧，佢就有係即係從多數都從原發性痛經轉變嚟，即係佢唔生育，咁就即係引起了其他婦科病啦。那婦科病比如啦，子宮肌瘤咧，子宮內膜移位症啦，又有朱古力瘤啦，子宮腺瘤咧。仲有盆腔炎啦，子宫畸形啦，呢种少见啲。因为临床上多见咧，其实系朱古力瘤，即系子宫内膜移位症引起嘅。但即系朱古力瘤咧，有好多有即系两种症都有嘅，一个子宫腺肌瘤，即系有两种病同时并存。傳統嘅中醫認為咧，嗰個痛經嘅發生咧係由於前列腺所傷、氣機不順外管流炎之前。
呢个系外因，外因就七情自变啦、内伤饮食啦，即系外感流言支持啦。内因呢，即系你大家平时讲嘅，你体质弱啦，即系中医讲嘅先天脾胃不足，即系先天不足，即系中医讲肾为先天之本，即系主要你肾气不足，致使咧嗰个冲任而嗰个而脉咧嗰个。气血运行不畅，不通则痛，这一个不稳则痛，不通不痛呢，就系实症；不稳不痛呢，就系虚症多啲。即系中医系，即系临床上呢，系讲辨证施治，即系你有症状先入，即系睇医生治病，即系痛经咧，分为嘅中医讲咧，分为最主要有五大类。我头先讲咗有虚实之分，首先讲下实症嚟咧，多数于咧气滞血瘀，气滞血瘀嘅病人咧，一般咧都系胀痛为主。即系小腹胀痛啦，经量少啦，即系已经行得唔畅顺，即系有时多，有时少，仲有咧系肚痛咧，即系嗰个经量嘅颜色咧，多数系颜色嘅紫色嘅，仲有伴有咧空腹啦、乳房胀痛，第二个咧系湿热淤结型。瘀结型咧，系呢种痛咧，系都系胀痛，因为属于实症。实症嚟讲咧，中医讲咧系即系痛咧系攰按嘅，虚痛咧系喜按嘅。中医按多啲嘅呢种痛咧，湿热痛咧都系湿热热感咧，就系有灼热嘅感觉，即系佢痛咧都会引起前腹痛，即系连埋腰底痛。呢种病嘅平时咧，嗰啲病人咧，亦多数咧，即系平时咧，除了嘅经痛嘅话咧，平时咧嗰个白带咧，多数都多啲，同埋咧，即系有啲臭味啊，白带有啲臭味啊，黄啊呢啲，即系平时咧小便黄。再一个寒凝包公，呢啲系实症嚟嘅。实症嚟咧寒咧，中医讲寒性收敛，所以呢种痛咧多数都系喜缓嘅，即系佢冷痛咧，佢嘅即系比较嗰、那个，即系嗰个痛嘅度咧都比较严重啲嘅。佢最主要一个点咧，佢嗰个经色咧，即系经月经嘅颜色咧系比较紫色嘅，即系佢痛起嚟咧，仲有一个特点咧系面色苍白，手脚冰冷。讲咗呢个三个痛症之后，再讲个嗰个两个虚症。虚症呢系有两种，一个系血虚弱型，另外一种肝肾不足型。气血虚弱咧呢种病人咧，一般系隐隐痛，即系小腹咧喜按啦，经量少啦，颜色好淡，即系面色咧系白噶，容易头晕啊，即系四肢无力啊，神疲啊。肝肾不足咧，系小腹咧系隐隐痛，呢啲病咧又系又伴有腰底痛，同埋咧容易耳鸣啊，因为肝开窍有耳，即系同时咧系伴有耳鸣，就系经量都系少噶，即系容易失眠啦、健忘啦。好，中医咧就系主要系痛嘅病因咧系分五种类型。现在讲下治疗哈，西医嘅治疗，呢个西医嘅治疗，大家普遍嚟讲咧，大家都系中意食止痛药，因为又方便。止痛药咧，一般嚟讲咧，分三种，一种系帕纳布洛芬，即系好常用嘅，即系以前用嘅，不过依家少用。另外一个阿司匹林呢两种都系旧时用嘅，另外一种就系匹内酮，就系避痢痛。
即系我一讲下咧，呢三种嗰、那个即系嘅止痛药嚟讲咧，其实佢都有啲副作用。最主要嘅副作用咧，系都对即系肠胃咧有啲刺激，所以容易胃痛。所以多数咧呢三种痛咧都有饱肚痛。即系我啲最早用咧，一般系用阿司匹林。其实阿司匹林嘅作用咧，佢好过其他两种止痛药。阿司匹林咧，因为佢直接抑制嗰个前列腺嗰个增高，所以佢嘅作用咧，而且咧佢副作用咧系少啲。佢抑制嗰个前列腺增高之后咧，可以抑制疼痛，而且咧佢可以稀释嘅血液，即系唔同其他嗰个止痛药咧嗰个对血嘅凝固度。所以佢对嗰个，因为依家咧临床上多见咧都系稀释血淤血比较多啲，所以佢有个稀释血液嘅作用咧。所以我临床咁多年咧，我觉得咧系，如果你真系有食止痛药咧，阿司匹林咧好过匹那妥，好过布洛芬。即系因为现代人来讲咧，嗰个即系阿司匹林又可以，因为香港比较常用咧。阿司匹林容易预防中风，即系可以稀释血液咧，即系唔俾血液凝固咧，可以起个预防中风同埋心血管疾病，心绞痛啦、心肌梗塞，佢有呢个作用。所以我个人认为咧，嗰个如果你食西药止痛药嚟讲咧，用阿司匹林好过匹那妥。另外一种止痛药咧，西医一般系用荷尔蒙嘅治疗。其实就系荷尔蒙，就系嗰个避孕药，佢就系唔使你嚟经期咯，唔嚟经期唔系唔痛咯，即系佢个原理咧就系即系你即系仿照一个正常嘅月经周期嚟28天嘅周期，即系下次就唔嚟经期啦，即系一般嚟讲系11天到28天。即系我依家讲下吓呢个即系避孕药嘅副作用。避孕药嘅副作用，大家睇啦，系主要系呢几点佢嘅嗰个副作用。依家讲咧，一般嚟讲咧，佢对心血管疾病咧都系有增加嘅机会，因为佢使得佢血液凝固。现代咧又讲佢患癌啊，即系乳腺癌嘅风险嘅机会有多啲。第二个。第三点，可能在座的各位女士，特别是写字楼女士，都比较紧张嘅，一食止痛嗰个避孕药啦，因为佢会增加体重肥胖，即系容易即系肥胖，即系上升性肥胖，即系肚腩大啦，即系个减低性欲啦。另外一个依家研究证实，嗰个避孕药咧会通过咧。降低五羟色胺，即系脑嗰个酶咧，降低嗰个即系脑嘅血清素水平。即系你依家自由嗰阵，依家大家都知道咧，即系用嗰个血清素嚟自由嗰阵，所以咧佢咧个副作用咧，依家增加一点咧，患即系都市病、忧郁症嘅嗰个几率要大啲。所以咧，大家咧在嗰个食避孕药之前咧，真系要自身衡量下佢个风险，对自己身体健康有冇损害。从其他治疗方面咧，即系呢个西医嘅治疗咧，其实呢方面咧仲有其他嘅治疗，因为热疗啦、针灸啦、瑜伽啦、瑜伽啦，依家都系被认为即系世界潮流嘅，都属于嗰个普通嘅治法。热疗咧一般都系用暖贴，即系依家系流行咧嗰个暖贴，你贴咧肚嘅部位啦，或者腰底部呢啲都有减轻嗰个痛经嘅作用，但系。比较轻噶啦，另外一个针灸系即系世界卫生组织已经公认嘅，而家已经全世界特别西方国家都好流行，即系针灸嚟医病，因为佢个副作用少啲。
这个瑜伽，瑜伽点解可以嗰个用嚟医即系个痛经呢？因为瑜伽咧，佢系一种深呼吸，佢深呼吸咧，佢唔系用胸式嚟呼吸，用腹式呼吸。腹式呼吸咧，你讲一讲咧，佢可以咧直接作用咧，就改善到嗰个修复，嗰个血液循环好啲。佢血液循环好啲，中医嘅理论嚟咧，你不通则痛，通则不痛。所以你嗰个血液循环好啦，你嘅血液流畅啦，所以佢就都可以减轻痛。另外一个系追踪月经嘅周期啦，你经历周期嘅唔同嚟嗰个即系即系月经嘅生物钟啊，嚟调理你嘅即系多啲运动啦，即系经期前可以运动，即系嚟紧经期就冇做剧烈嘅运动。我依家讲下嗰个中医点样这个医痛经，即系用即系中药嘅方法医嗰个痛经。始终中医临床咧是要辨证施治，即系辨证论治，即系你有症状先需要用药。头先已经讲咗佢嘅发病嘅嗰个五种类型，依家系讲我针对呢五种类型嚟用药。最常见咧系一种器质血瘀型。第一种器质血瘀型，中医嘅治疗原则咧系行气活血，止痛。佢代表方咧系柴胡疏肝汤，柴胡啊，佢个成分柴胡啊、白术啦、香附川芎、栀子、陈皮、甘草。第二种类型咧系失血瘀结型，失血瘀结型咧，中医嘅治疗原则咧系。清热利湿活血止痛，代表方咧系四妙丸、四妙汤、四妙丸。佢嘅成分咧，黄柏、苍术、薏仁、牛七，但系咧仲有其他嘅要加减咯。实证里头咧，仲有一种寒凝包公，寒凝包公寒犀利，佢嘅治疗原则咧系。哎，呢度打错啦，应该系温经散寒活血止痛。佢呢度写住清热利湿，打错咗吓，sorry。代表方呢系温经汤，佢主要成分呢胡茱萸咧、党参咧、白术、丹皮、当归、桂枝，再加桂枝温经通络、生姜、半夏、阿胶、甘草。灰症里头呢系分两种，分两种，一个系血不足，系血虚弱，治疗原则系补益气血或血止痛，代表方呢系白珍汤加减。白珍汤嘅成分呢，主要系党参啦、云苓、白术、炙甘草、当归、川芎、白术、熟地。呢度系打出嚟佢嘅嗰个主要成分，即系白珍汤嘅材料。最后一种虚症呢系肝肾不足型，肝肾不足型呢系即系如果中医讲呢，佢主要系素体呢，即系体质虚弱，即系先天不足。即係呢種治療原則咧，中醫講係補益肝腎活血止痛。代表方咧係六味地黃湯加減，佢主要成分咧係熟地、山萸、药山药、丹皮、茯苓、栀豉。好，我依家講下臨床運用嚇。临床运用咧，其实唔系即系呢五种类型咁简单嘅，因为临床上系变化多端嘅，即系人嘅体质咧都系有不同嘅变化嘅，即系要顺应自然，顺应你嘅环境都有不同嘅变化，所以咧就系中医咧系有个天人合一嘅观点，即系要顺应自然。
所以中医辩证呢，始终是按照中医的辩证、西医的八纲辩证，在辨阴阳、辨气血、辨虚实、辨脏腑。仲有嘅咧，依家流行咧，依家国内咧都依家系讲，唔系讲你系寒体质、热体质，系讲九种体质嚟辩证嘅。九种体质嘅唔同嚟辩证嘅，一般咧依家分九种体质。九种体质咧系边九种咧？一个平滑体质，平滑体质咧就系讲普普通通，你正常嘅，即系平时咧冇咩唔舒服。即系正常人嘅体质，中医讲阴平阳背、阳眉、精神乃和，即系你阴阳平和嘅呢种叫平和体质。一种系气虚质，气虚质咧就成日人啲讲，哎呀冇气啊，好攰啊呢种。另外一种阳虚体质，阳虚体质咧就系讲怕冻啦，体质比较怕冻嘅。阴虚体质咧，阴虚体质咧就系有啲人讲，成日我手脚生好热，好怕热呢种体质。一种痰湿体质，痰湿体质咧，呢种人咧多数咧肥胖啲，即系成日觉得好似有痰咁样嘅。另外一种湿热体质，湿热体质咧就系讲呢个人都系偏即系利胎咧比较好啲嘅，要用小便比较黄嘅。另外一个血瘀质，血瘀质咧系即系讲咧有淤血呢种病人咧，一般咧你正常即系临床上冇咩即系好大嘅症状嘅，只系呢种都有少少家族病史啦。呢种体质嘅人容易即系淤血啦，血嘅即系粘稠度比较高啲，即系容易有心血管疾病啦。即系屋企人嚟嚟啊，我阿媽啦，我舅父啦，都有都中過風啦，都有血壓高啦，所以呢種體質嘅人咧，就係屬於血瘀體質嘅比較多。就係一個氣瘀體質，氣瘀體質咧，即係呢個人咧，成日咧容易緊張，容易緊張。呢種體質咧係大都市人都比較多嘅，特別女仔，因為女性都係多愁善感啦，所以容易氣瘀嘅。仲有一種就是突病體質，第日突病體質咧就係過敏體質，即係好易敏感，即係有花粉敏感啦，食下嘢又容易敏感啦呢種體質。仲有即係即係臨床上咧，一定要根據病人嘅嗰個即係治療嘅過程咧，要根據病人嘅嗰個月經啊，即係你批嚟啊。幾時嚟咧？所以經前咧、行經咧、經後咧，即係用藥都唔同，即係要根據中醫臨床上加減人咯，即係吉測自己標咧，患測自己品，即係同埋標品煎治。即係調理好病人嘅嗰個，即係最主要一個調理嘅嗰個月經周期。即係中醫嘅理論咧，就係為了即係調理病人而消除呢種疼痛。根據我多年嘅臨床經驗嚇，即係咧我覺得咧都係用中醫嘅治療方法咧，係調理病人咧。即係特別痛經呢種症狀咧，即係好過西醫，因為係咧中醫治療咧係標品煎治。如果你西醫咧係單單食止痛藥，治標唔治品，就係一個月經期咧，即係西醫咧而家係其實西醫而家都講有解好啦。即係我睇咗好多醫書咧，同埋嗰個同病人傾偈咧。即係有啲病人反饋過嚟咧，佢講西醫咧，即係痛經期咧都要講，即係你嚟經期咧，即係冇飲啲咖啡啊、奶茶啦，因為呢啲可卡因咧對即係個即係腸胃有啲刺激，對腦咧都有刺激，都會影響到你腦嘅內分泌嘅嗰個釋放，即係影響到嗰個前列素 E 嘅分泌啊，E 嘅釋放，所以都係講西醫。而家好似都要講要戒下口，即係我臨床經驗嚟講咧，戒凍嘢咧，女性期咧，我覺得你上咗
上咗35岁之后咧，一定要戒动嘢，因为中医嘅理论咧，5735阳明脉弱，即系阳明脉弱咧，就系你消化吸收嘅功能差咗，即系你嘅消化功能差咗咯，就系中医讲脾胃肾为先天之本，脾胃为后天之本。你消化吸收的功能差了，你脾胃功能差了，你的气血就没有生发之源，你不够气血，你就不够推动那个血液的运行，不够推动血液的运行，中医就说容易气滞血瘀，气滞血瘀不通则痛，通则不痛。所以这个原理来讲，我就觉得呢，女性呢过了35岁之后呢，动也是一定要戒的，但是呢经期呢动嘢都要戒，因为你经期你行善修炼，如果你我见到好像即我未来香港之前呢，因为仲未唔觉得呢种病呢系好大嘅问题，来到香港之后呢，我就发觉呢香港好多女性都有呢啲问题。点解呢？我就餐厅实一见到，哇，好多女仔呀，哇，养鱼鳞茶，养嘅汽水都要加好多冰块落去啊！沙嚟梗系冻噶啦，咁呢度少少冻都唔吓。即系你嗰个热柠茶，雪地嗰啲汽水，哇，加咁多冰落去，你咪寒咯，寒咧就伤脾胃，就咪影响到血气嘅运行咯。所以咧，即系我觉得痛经呢样嘢咧，即系你嚟经期咧，主要系戒两样嘢，一个冻嘢，一个刺激性嘅嘢。但女性上咗35岁之后咧，你要养生，你想长寿啲、健康啲、少病啲，动嘢都要戒，即系冇雪藏，即系你冇冰，冇加冰嘅嘢。再有一个咧，你保持嗰个心情啊，都好紧要噶，即系调理啊。中医讲始终讲调理，调理方面心情咧，你中医讲七情治病嘛，所以你保持成日都开开心心，咪就这个就唔容易气滞血瘀咯。再一个食多啲嗰个含色氨酸嘅食物，即系开心果啦、小米啦、豆浆啦呢啲，都可以帮助存血。仲有一样嘢，要多啲运动，生命在于运动。即多啲做下即體育運動，都你嘅體質啊，即都可以改善啦。因為體育運動係大氧運動咧，可以幫助你心肺嘅功能改善。中醫講咧都可以幫助你氣血夠，練氣嘛，即係夠氣血、夠血氣嚟推動血液嘅運行。好，跟我的演讲就讲到呢度啦，即系大家有咩问题可以发问嘅？系系你好，系。唔该你。如果要辨认咧自己嗰个唔同嘅体质或者系唔同经痛嘅原因咧，可能都要觀察下自己的情況，譬如嚟經的時候究竟多定少啦。咁但係有陣時候，究竟點樣為之多？點樣為之少？點樣為之正常呢？月經嚟講咧，係即係正常嚟講咧，係28天一個週期。28天嘅週期咧，你一般嚟講咧，提前7天都屬於正常，就係21天嘅週期正常。吞遲7天，35天。都屬於正常，但經期嚟幾耐咧？一般嚟講，4至5天都屬於正常。未超過7天就唔屬於正常啦。你太少，少過3天又唔屬於正常啦。一般嚟講咧，經量嚟幾多咧？即係第一、第二、第三天多啲。但如果係用你經量嚟講咧，就係睇用衛生巾用幾多。你一般嚟講咧，市面上買嘅衛生巾嚟講咧，你一般用一煲多啲，都屬於正常，即係屬於正常範圍。太少咧，你少過一煲，你半煲用嘅，咁就唔正常啦。你太多，好似要用嗰啲產婦嘅衛生巾，咁就算多噶啦，你屬於唔正常啦。
經濟嚟講咧，一般嚟講咧係鮮紅色嘅，即係唔係紫色嘅，冇血塊嘅，或者有血塊都少少啦，冇太多啦，都屬於正常。我比較多問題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想請教多啲咧，就係關於譬如嚟經嘅時候啦，可能覺得有啲真係好唔舒服喎。咁但係又未至於翻唔到工。咁有冇啲穴位，譬如按壓下嘅時候，可以舒緩到啲痛症咧？可唔可以同你請教一下？可以嘅。最常用嘅穴位咧，如果你手腳按摩咧，多數咧按摩個下骨，即係大拇指公呢個地方。两边下骨，再一个三阴交，三阴交咧，我可以做个示范俾你睇下。呢、这个女踝关节，三个手指，四个手指上，呢、这个系筋骨，上三个手指上面呢点，系呢点可以按摩，大家按下，有啲酸酸地嘅，睇唔到嘅可以行出啲睇。系有冇問題都會有嘅，呢個穴位，即係你一摸到嗰、那個你個內踝關節突出嚟個點，然後四個手指，即係內踝關節上三寸，四個手指代表三寸，肩骨內緣，呢、这個係肩骨，呢、这個內緣上。嗰一點有少少冤冤地，所以主要係呢兩個穴位按摩。但仲有咧，你可以即係用暖包，或者用手指或者暖包咁樣按摩下你嘅下腹部。下腹部咧，因為呢度係即係子宮嘅部位，而且咧中醫講咧呢個係任脈穴位，即係你講順時針方向按摩佢用，或者你自己得閒咧，如果你有條件有。可以咧買支艾條咧分下呢個位置，即係關元氣海穴，即係肚臍眼下邊三個手指，呢個係關元穴，或者你用暖包敷下嗰個小肚呢個部位，或者腰底部。呢啲地方，呢啲係八髎穴位，即係上中下髎嗰個穴位，你敷下嗰啲，因為佢嗰啲穴位都可以即係改善到嗰個子宮血液循環好啲。前邊嗰位。咁我想問啲穴位咧，可以要按幾多下？或者係用幾分鐘去按啊？哦，冇限定嘅，一般講按兩三分鐘都 OK 啦。你按撳住佢咧，有啲冤冤地，你呢個下骨穴咧可以撳到呢度咧，有啲冤冤地就 OK 啦。冤冤地咧，你幾個穴位都輪四個嘛？呢四個穴位輪流撳，撳到佢有啲冤冤地咧，你覺得肚冇咁痛啦。隔兩三分鐘就 OK 噶啦。咁啲暖睡袋係咪可以長？啲暖睡袋係咪可以長敷噶？係，你有痛少少痛都可以敷嘅。嗯。係啊，你敷到經期，一般都係敷你嚟嘅嗰幾日痛嘅嗰兩日敷咯。唔該。唔該你，我想問咧，有啲咩人或者有咩時期，個合谷穴係唔可以按嘅？合谷穴可以醫好多痛症嘅，一般嚟講都可以按。你冇咩即係你痛經就可以按咯，但你冇症狀梗唔需要按啦。即係唔係話有咩特別情形之下，或者係有啲？譬如孕婦啊，咁係咪唔可以按合谷穴？你懷孕咗咧，唔係痛經就冇按啦。懷孕咗咧，梗係冇按啦。即係有咗 B B 咧，你一般嚟講咧，
下骨咧生烟垢咧，可以直接刺激嗰个子宫噶，所以咧怀孕期咧梗系冇按啦，因为我系讲医痛经按呢几个穴位。唔该唔该。老师，我想问一下咧，如果个患者咧佢个体质系气虚血弱咁啦，下面色苍白啦，就似淡啦，舌苔薄白咁样，咁但系咧佢又即係應該就如果照方劑咧，就寫配白珍湯啦。但係咧，佢相對地咧，佢又並發好有濕疹啊，譬如嗰啲濕疹係通背脊啊、通身成日出啦咁。即係話佢本身都濕毒嘅。咁如果食咗白珍湯，會唔會過温咧？咁需唔需要加翻個四苗散落去咧？我同你講，臨床上我需要同我講咗咁多，又變陰陽、變氣血、變虛實、變臟腑。所以你一般嚟講咧，你如果症狀咁犀利咧，即係雖然臨床上分呢五種類型嚟辨證施治，但係咧臨床上係千變萬化嘅。你唔係你有呢個體質型就一定用呢啲藥，即係要根據你即係嚟緊經期嗰、那個同埋經前經後嗰個症狀唔同嚟用藥。所以白珍湯嚟講咧，你即係你如果症狀比較嚴重嘅話，要有伴有其他症狀，冇隨便飲。我就係買咗唔敢俾佢飲。係啊，冇隨便飲。即係因為中醫係講咧，你係以呢個方為代表方嚟加減，即係你加減運用咧，即係根據你提即係症狀嘅唔同嚟用。所以我唔建議個個人屋企都買咗白珍湯嚟備用嚟煲俾細路仔飲。同埋個個人嚟以同勁嘅嚇，因為你如果你症狀好嚴重，一定要睇醫生。即係你少少痛咧，可以自己做下保健。你白珍湯嚟講咧，係補氣血嘅，因為你如果你真係經期嚟得多咧，你經期用當歸穿宮咧，係即係會大出血嘅，出血量多。但係問題就係冇機會睇醫生，因為佢唔喺香港嘅，冇中醫嘅嗰個地方。如果冇中醫，你又覺得佢唔夠氣血，但你就只可以普通嘅我哋講嘅清補涼啦，平時買啲黨參北芪啊、淮山蓮子啊、果皮啊、大棗啊呢啲煲湯就得。係啊，你如果你可唔可以食薏米啊？薏米都可以，薏米如果要濕熱咧，你睇佢嘅脷咧比較好咧。比較黃啦，薏米係薏米係清熱去濕，比較好，因為呢啲藥可以食療，中藥呢啲藥咧可以食療，但你當歸穿宮呢啲係醫病噶，即係你要冇隨便攞嚟煲湯飲。多謝老師。醫師你好，我想問一下咧，你頭先講啲湯劑咧，咁應該係喺經前飲定經後飲嘅？呢啲湯劑其實經前經後都可以飲噶，即係你最緊要你有呢啲你好似清補涼啦，你有氣虛嘅症狀啦，有嗰、那個有濕嘅症狀啦，都可以用噶，因為呢啲係屬於可以食療用嘅藥。但係譬如嗰白珍湯嗰啲咧，即係經期仲唔好飲啦。白珍湯又冇隨便飲，即係你一定要問過醫生，見過中醫師先可以飲。即係白珍湯裏頭，即係因為我都係講，即係你氣血虛弱嗰啲嗰個症狀嘅時候，用呢個白珍湯代表方嚟加減。其實我啲臨床上如果氣血虛弱嘅痛經嚟講，我如果係呢種病咧，我唔係單單白珍湯咁簡單，就係啲白味藥要加好多藥落去嘅。即係佢一定要嚟緊經期有嗰、那個，即係可能帶有嗰個氣滯血瘀嘅。佢有肩胛寒凝嘅症狀，或者氣血虛氣滯血瘀嘅症狀，所以要加啲玄武啊、牛七啊、加啲嗰啲温經嘅藥啦、小茴香啊、艾葉啦、加啲其他藥嚟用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始終我哋講中醫係辨證施治，你有症狀有嗰啲，而且痛經好嚴重，即係要睇醫生。即係唔係靠普通嘅嚟煲湯可以嘅解決呢個問題？你煲湯咧係可以作為平時調理身體噶嘛？即係你覺得攰啊，你唔需要睇醫生。即係中醫係講係一種亞健康狀態，即係你唔係真嘅病咗
你去为了即系自己即系生活质素高啲嚟煲汤饮，即系执啲药材嚟煲汤饮。在呢个季节咧，你用清补凉都得我啲嗰、那个我啲诊所嗰个润肺一汤啦、二汤啦、三汤啦，都可以帮到。好啊，唔该你。醫師你好，想問一下咧，除咗嗰啲中藥之外咧，如果一般嘅食材咧，我哋平時譬如話經前經後咧，可以點樣？因為你嗰、那個週期變化咧，話五天之後可以滋補啊，咁其實可以食啲咩？譬如話如果食嗰啲咩紅棗、桂圓啊，或者薑茶嗰啲，可唔可以？或者即係飲啲咩雞湯嗰啲，有冇幫助咧？其實雞湯薑茶，我覺得唔同時都可以用。但你一般嚟講咧，你想進補咧，就要經期後補多啲。經前咧，因為容易氣滯血瘀，即係容易個你即係婦女可能都經歷過咧，你嚟經期前咧特別猛震啲。中醫講就係容易肝鬱氣滯血瘀，所以咧經前咧你就冇大補啦，冇補啊白芷等身啦，都煲咁多啦，又係桂圓肉啦，又係嗰啲即係太滋補就唔適宜。就反而咧，你經後嚟咗，經期完咗之後咧，你覺得口攰嘅，即係體質虛弱啦，就可以進補啲，補多啲，即係你黨參北芪啊呢啲都冇問題。問多一樣咧，咁平時出邊咧會有得買嗰啲咩白鳳丸嗰啲咧？其實可唔可以食㗎嗰啲？或者有冇幫有咩調理？烏雞白鳳丸係嘛？係啊係。烏雞白鳳丸佢個成分有成20味左右。所以佢個藥咧係補肝腎又有，補氣血又有。即係佢如果係你平時可以食，但係你經期冇食，都係經期後食咁。你經期後食到即係總之你經期到21天左右到就冇食啦。或者你都可以跟住自己嚟，你覺得哇，好似嚟經期啦，有啲猛震啦，又覺得乳房脹痛啦，嗰啲就冇食住。即係你如果你係屬於呢種中醫講嘅烏雞白鳳丸啦，氣血虛弱啦，肝腎虛呢種體型咧比較嚴重咧，即係你嚟完經期都可以食。好，唔該。係咁，或者時間關係就問答環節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完咗個講座，大家都可以單獨行上去問底師請教一下嘅，即係例如 case， 因為嗰個唔同。我聽到佢講就因為其實好似裁縫件西裝，每個人個體質都唔同，所以一定要佢有一張即係為你剪裁嘅處方。咁所以去到呢個位置，咁我哋俾啲掌聲啊，底師啦。